Hello，大家好，我係李顯同 Natalie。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我過去4個月參加珍珠課程嘅一啲得着同埋突破。其實咧，因為我上年9月開始踏入職場啦，咁我嗰陣8月，可能7月，甚至乎我有預感咧，我要踏入職場咧，已經係會有面對好大嘅轉變啦。我覺得我可能未必頂得順啦，所以咧，我就覺得我需要啲額外嘅知識啦、屬靈上嘅經歷或者係 input 咧，去讓我吊住條命啦。咁但係咧，我發覺經歷咗4個月之後咧，其實呢個 course 唔單止做到以上嘅嘢，其實亦都係為我嘅生命帶來一個好大嘅突破同埋轉變咯。咁我想分享咧，第一個突破就係有關於咧，佢其實為我嘅個人生命咧同埋親密關係帶嚟一個震動啊。其實我好多時都會以為一個震動啦，應該係一件唔好嘅事，或者係一個幾煎熬同埋痛苦嘅事情。咁的確係嘅，我都經歷過好多嘅眼淚啦，同埋都覺得會好焦急啊，或者係好傷心嘅情緒或者反應。但係咧，我係好感恩，原來呢個震動係必須嘅咯。因為當我想繼續去擁抱神對我個人生命嘅心意，甚至乎咧係想我嘅親密關係咧有一個更加深嘅同行嘅時候咧，我發現呢個震動係必須，同埋係讓我更加好咁樣面對我生命嘅一啲問題咯。咁其中一個問題我想分享咧，就係其實我都覺得我係一個幾躺平嘅人。因為咧，我係唔中意直面咁樣去面對衝突同埋處理衝突嘅。但係咧，我發現神透過呢個 course 咧，係讓我去必須要面對同埋必須要處理啦。咁呢個過程都係好煎熬，但係我覺得係重要，同埋係一個煉淨嘅過程咯。其實係讓我更加深咧去體會究竟神對我嘅心意係如何。我會話我都唔係完全 overcome 到，或者係我都係仲係一個過程入邊，但係我感恩神讓我有呢個機會去繼續去面對同埋處理呢啲嘅問題咯。咁而第二個突破咧，就係我會發現我係開始學習擁抱神對香港呢個城市嘅心意。我會記得可能大約我 spiritual awaken 嘅一個時間已經係好耐以前啦。喺我好細個嘅時候，我應該記得我已經係有聖靈充滿嘅經歷啊。但係咧，我發現喺過去好多年，可能大約係10年左右，我都唔係喺一個好擁抱到其實神同我嘅群體啦，或者同呢個城市有啲乜嘢關係。咁我感恩咧，其實上一個季節神對我嘅塑造咧，就係我要學習去同我堂會嘅年青人啦，即係我嘅下一代同埋我嘅上一代，甚至乎咧係我嘅同代咧，一齊更加親密同埋更加深嘅同行。當中咧都經歷好多唔同血同埋淚啦，但係我感恩係讓我有咁嘅拓展，讓我更加立體咧去理解神係一個點樣嘅神咯。去到珍珠呢個過程咧，我發覺神都向我揭示，其實佢都唔係想我淨係喺堂會入邊咧去 dedicate 喎。其實我都學習咧要喺城市嘅層面咧去理解、去學習，甚至乎咧係從靈裡裏邊咧去認出究竟神對香港嘅心意係如何。其實都幾深啦，同埋幾沉重。我發現我而家都未必係完全 actualize 到究竟，或者係究竟係成件事係乜嘢一回事。但係我感恩咧，神喺一個 course 嘅其中一個片段咧，向我揭示一個異象。呢個異象咧就係我係成為咗一個小女孩。呢個小女孩咧就不斷咧去撞向一道門啦，而神讓我睇到咧門後嘅世界就係香港呢個城市啦。咁當我咧不斷去撞呢個門嘅時候咧，咁我心諗應該會好痛啦，因為門都係應該咁樣撞，你係冇任何保護過，或者冇任何軟墊噶喎。但係咧，神讓我睇到呢道門其實係一個用保鮮紙包住嘅門，即係話其實佢唔係一個真嘅門嚟嘅，佢唔係一個用木做一個好實嘅門，佢只係一個用保鮮紙咧包住嘅門。而我好感恩咧，就係因為原來我咁樣撞落去嘅時候，其實神係有保護咯，同埋佢係有 guidance 喺入邊嘅，佢亦都係 affirm 我其實我係願意努力去進入香港呢個城市嘅心意啦。即使我可能仲未好掌握到，或者係我都仲係一個學習嘅過程，但係神都係睇到，同埋我都係繼續願意去擁抱呢一個心意咯。咁第三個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突破就係敬拜嘅部分。因為我本身咧都係一個好中意敬拜啦，用音樂敬拜嘅一個人。咁喺過去嘅幾年咧，神都帶領我。其實我唔單止係用歌聲啦，同埋用琴聲咧去敬拜，其實我更加咧係要用生命去敬拜咯。而喺珍珠呢個 course 入邊咧，其實有2種嘅敬拜嘅。第一種敬拜咧就係喺上堂之前，我哋有大約30至45分鐘嘅敬拜啦。呢個敬拜咧，大多數都係由參加者去帶領我哋一齊嘅，無論係可能係 worship leader、musicians 或者係 vocals，其實都係參加者去
帶嘅。咁但係我體會咧就係第一，因為其實唔係淨係喺堂會嘅年青人去帶咯，其實係唔同堂會啦，或者甚至乎係唔同嘅支派嘅年青人咧，都願意一齊咧去委身去敬拜咧，我覺得係好唔同啊，同埋好感受到嗰個神嘅豐盛咯。第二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有一個願意順服於聖靈帶領嘅一個敬拜嘅心，於是乎咧，我覺得其實 worship leader 都唔係一個 worship leader 咯，其實更加係我哋一齊學習去參與同埋降服喺聖靈嘅帶領嘅一個敬拜嘅過程。咁第二種咧係珍珠嘅敬拜咧，我都體會得好深嘅就係其實每個月嘅第4個禮拜都會有一個 minister session 啦。呢個 minister session 咧其實就係會邀請一啲城中嘅上一代啦，或者係城中嘅敬拜者咧，去帶領我哋一齊喺神嘅同在同埋神嘅靈入邊咧去安息，並且咧係會有啲代禱服侍嘅時間嘅。咁我都好開心咧，其實我有2次嘅機會咧係同城中嘅敬拜者同埋上一代一齊咧去 co-lead 一個敬拜，都唔係 lead 嘅，其實一齊 facilitate 呢個敬拜咯。咁對我個人生命嘅體會咧，就係其實係對我個人嘅敬拜係一個好大嘅擴展啊！因為我過往一段時間我都係經常喺堂會入邊服侍啦，而呢幾次嘅經歷咧係會讓我繼續去 recall 翻同埋 remind 緊我其實點樣去信任聖靈，同埋點樣去降服喺聖靈嘅帶領咯。而我相信咧，其實係我每次嘅代禱服侍入邊咧，我都好經歷到其實神佢嗰一刻最想同我講嘅係乜嘢咧？又或者係我有啲位係 stuck 咗，但係神咧卻係透過呢啲代禱服侍咧同我講翻，究竟我可以點樣去進步，或者係我點樣去睇到我生命嘅盲點咯。我好感激咧，過去呢4個月有一個咁 high intensively 嘅一個 training 或者一個 program 咧，其實都唔係一個 program 嚟嘅，係一個 journey 嚟嘅。係讓我去更加深去體會究竟神對我嘅生命嘅心意啦，同埋係神對香港呢個城市嘅一個呈現究竟係點樣咯。咁我都好盼望將來咧，我去繼續為神奔跑嘅時候咧，我可以唔放棄啦，同埋同我同代或者係我上一代同下一代嘅年輕人咧，一直咧去為主去發光發熱，因為我哋都係一個愛耶穌嘅門徒咯。係，多謝大家，拜拜。